下逐啲上啦，嗰啲2000轉、3000轉，如此類推咁慢慢上。睇下有冇怪聲啊？有冇大煙啊？有冇打冷震啊？咁咧聽到個推保聲咁大咧，就因為咧個風箱我冇裝到風格箱。咁啊2000轉好似好正常，咁啊2500咯，有少少灰煙咧正常嘅，因為咧積咗啲煲咗咁耐啊，同埋你整車嘅時候咧都好多油啊喺個死氣喉度，咁啊有少少灰煙正常嘅。大黑煙、大白煙咧就唔正常啦。大白煙咧就睇係咪燒炭啦，一陣間咧都會燒一燒炭嘅。咁咧上試4000轉咧，因為咧呢個啱啱新換杯士咧。咁咧上4000轉、4500轉咧一兩下就算㗎啦。我通常即係志在知道個 turbo 夠唔夠力上到4500轉嘅啫。咁等佢溫多5000至8000先換埋油先至踩佢咯。咁知道佢上得到就算㗎啦。知道佢上得到就算㗎啦。咁啲聲都正常。咁有少少灰煙。